絕版70年產權嘅公寓，竟然俾我揾到一個，就係位於我哋中山東區呢一個展型荔枝公館。咁佢亦都係號稱中山嘅香港中環啦，因為佢就位於呢一個繁華地段，落樓就可以享受到我哋嘅商業配套。咁佢係行街食飯睇戲一條龍嘅。咁等一陣 Kiki 亦都會帶大家去展示一下我哋呢一個 Coco City 佢入邊究竟係點樣嘅。咁返香港嘅朋友仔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喎，落樓嘅話就可以直接搭車返到我哋嘅香港太子同荃灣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接落嚟就跟住 Kiki 嘅鏡頭帶大家入去睇下我哋呢一個 Coco City 呢一個商圈。嗱，中意食嘢嘅朋友仔就有福啦！身後嘅話就係成條食街，包括我哋嘅 coffee shop 啦，以及甜品店啦、中國漢堡啦，應有盡有㗎，大家可以見翻。嗱，落樓就直接可以喺呢度搭直通巴，60分鐘就可以去到香港關口啦。嗱，而家喺大家面前嘅就係呢個46方一房嘅公寓啦。先入嚟嘅話就係呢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咁呢一邊嘅話就係用電嘅一個地方，然後對翻過嚟嘅我哋呢個洗手間。嗱，洗手間都唔細嘅喎，呢邊就係淋浴空間啦，都係非常之充足嘅。咁到時候嘅洗衣機嘅話就可以放喺呢一邊啦。嗱，而且我哋嘅洗衣機都係送埋俾你噶啦，同埋我哋呢個熱水爐都係贈送俾到大家嘅。咁行翻出嚟嘅話，呢邊就係 set 我哋冰箱位置嘅啦，都係送嘅。咁你見到嘅呢啲茶几啊、梳化啊，全部都係送俾你嘅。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呢個客廳嘅位置啦。咁呢邊嘅就係衣櫃，跟住再過嚟嘅話，休息間擺一張1.8米嘅床，完全冇壓力，非常之闊落。嗱，咁望翻出去嘅就係成個城市景觀啦。咁荔枝公館佢係位於中山繁華嘅一個地段，亦都係相當於香港嘅中環咁樣，落樓就可以享受到商業配套啦。而家 total 38萬就可以上車。咁如果係感興趣嘅朋友仔咧，亦都係可以聯繫翻 Kiki 帶大家嚟睇實體樓。